Hello，你好啊！今日我想分享一下今日嘅心得同埋有啲咩得着。咁我平時瞓覺嘅時候咧，我都習慣咗一個動作啦，就係我會熄晒啲燈，之後咧就會將部手機播 podcast 或者播一篇 YouTube，咁我就咁擺喺度等。可能我會播10到20分鐘嘅影片啦，可能係我有興趣聽嘅，咁我喺瞓覺嘅時候咧都會去聽啦，但係聽下咧就會瞓着咗。咁我平時都有呢個習慣嘅。咁我琴晚咧就聽咗一個心理諮詢師嘅一個 YouTuber，咁佢係一個台灣人啦。佢就話：如果你有焦慮、抑鬱、成日唔開心，同埋即係不安、焦慮不安嘅情緒，咁樣你嘅大腦咧就會不斷咁萎縮。咁的確係啊，其實我覺得最根本，我個人最根本嘅原因咧，就係焦慮感太重，同埋好容易緊張咯。呢個問題咧，如果我唔解決，我所有嘢都無法好容易咁順利走落去咯。咁我回顧返自己嘅一生啦，即係到目前為止，我細個嘅時候都係好焦慮不安㗎，同埋成日都覺得自己唔好啦，會暗中同人比較啦，自己好似有好多嘢都唔正常。再加上我讀書嘅時候成績又唔係話特別好，特別係語文啊。咁我語文作文嘅時候咧，老師都會點我名，話我作文好差，咁形成我更加自卑嘅心理咯。咁上到中學，因為我成日都思慮自己啊，思慮太重啦，令到中醫嚟講啦，就話多思就傷脾。咁我中學嘅時候咧，好明顯我塊面係黃嘅，又黃又瘦。咁我又成日都同自己講啊，點解我塊面咁黃嘅？啊，點解我塊面會凹嘅？即係我由細就已經形成咗一個咁樣嘅思路，即係我嘅大腦啊，已經係咁樣去形成。咁我聽咗嗰個 podcast 咧，就知道原來咧焦慮同埋緊張，你唔去好好咁即係解決佢嘅話咧，就會好容易轉入牛角尖，就會將呢個焦慮嘅情緒咧會越轉越深㗎。當刻我就明白點解我有時候咁負面同埋咁焦慮咁緊張，原來就係我冇適當咁去解決我呢個問題。咁我亦都有聽到嗰個 YouTuber 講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嘅，就係平時做首先我哋要分清嗰啲負面嘅情緒，我哋過咗去就過咗去，唔好嚟啦。我哋重新建立新嘅正向嘅情緒、正向嘅思維，就係首先訂立一個目標，你訂立一個目標就夠啦。嗰個目標咧，任何嘢都冇問題。佢嘅核心咧就係你想當下改變邊一方面嘅自己係令到你最滿意嘅。咁當其時我諗唔到邊啲，我諗到嘅話咧，我都有幾個方面想改，但係講話一個又唔算話好有難度嘅話咧，我就諗到一個就係我每日去寫自己3個令到我開心嘅事，或者寫3個令到我突破到自己嗰個焦慮或者緊張障礙嘅事，即係我肯踏出第一步去做嘅
即係我以前唔敢做，但係因為我 set 咗呢個目標，我反而敢做嘅一個行動。我做咗係咯，或者令到我開心嘅事啦，或者令到我可以繼續前進嘅事，加埋有3個。由聽日開始，咁我就呢個係目標嚟嘅目標。咁同埋呢個係我今日嘅一個最新嘅啟發啦。同埋就係第二個就係我係一個好宅嘅人啦。我好似我今日放假，我基本上今日成日都喺屋企。咁除咗啱先夜晚8點9去咗上音樂課出咗去之外啦，基本上成日都喺屋企。咁我喺屋企做啲咩咧？咁我其實最主要都係睇書為主嘅。但係我今日咧就睇咗2個主持節目嘅 YouTube。第一個咧係嘟嘟姐訪問舒淇。咁我其實對舒淇呢個人唔係好熟悉嘅。咁睇睇下，原來50分鐘就咁過咗。一開始我想睇嘅咧就係想睇下嘟嘟姐咁專業嘅人去點樣問問題。我喺當中可以睇下同人傾偈嘅時候應該係點樣問問題嘅。咁第二個咧頻道咧，我就係睇咗長長，佢而家自己開咗個 YouTube 頻道。咁就好好笑啊！呢個都係兩條片各50幾分鐘，即係睇咗2個幾鐘。咁亦都睇咗一條片，係另外一個又係長長訪問咗一個法國人嘅。咁我覺得睇佢咧就係因為靚仔。我覺得法國人都幾靚仔。我想講嘅就係除咗睇書之外啦，我亦都要去睇多啲影片或者電影啊、紀錄片，咁可以去認識下呢個世界人同埋電影入邊可能表達咗啲意思或者故事，即係多啲唔同嘅角度去觀看問題咯。睇書都好嘅，但係睇書因為我已經用咗呢個睇書嘅方法太耐啦，而且改變自己嘅變化亦都唔係好大。但係今日我睇書都有啲進步㗎。因為我今日有 set 咗目標，我琴日就 set 咗目標俾自己嘅，就係每日咧有列5個成語就學習啦。咁我就同我阿媽一齊去學成語啦。咁每日5個，咁聽日就會去溫翻今日嗰5個。但係我今日都未寫到5個成語出嚟啊！就係因為我想每日寫我係透過睇書或者睇文章嘅方式係學到5個成語啦。咁日積月累啦，咁運用呢個艾賓浩斯遺忘曲線嘅理論啦，咁我就整咗我就係睇書㗎。咁整4個盒啦。咁第一咧有4個盒啦。第一個盒咧係1日，第二個盒咧係1個星期，第3個盒咧係1個月，第4個盒咧係3個月咁樣。你記得嗰個成語解啲咩啦？或者自己再做一個句子咁就 OK，咁就放喺下一個盒入邊。咁1個星期之後啦，再重複抽翻呢個成語睇下記唔記得呢個意思。如果記得嘅話咧，就擺喺第3個盒，即係1個月之後再複習。如果唔記得嘅話咧，就要擺翻去第1個盒，聽日就要再去複習多次。我覺得點解我要寫成語咧？或者遲早咧，就因為我想擴大我嘅語文嗰個詞彙量。咁我啱啱都講咗啦，我細個時候中文老師
經常點我個名啊，話我中文寫作好差，但係我而家已經幾十年啦，30啦，咁都唔係話進步得好多。咁你睇到我啦，其實我而家錄緊口播，其實都係想提升自己表達嘅能力啦，同埋發散思維嘅能力。我經常去刷小紅書，都係想睇相關嘅影片。咁其實睇得太多，其實睇得太多就真係好亂㗎。又唔知個個都好，又唔知邊個係幫到自己最多。咁不如我自己每一日都去錄，咁每一日都去講，咁就知道自己每一日係做咗啲咩啦，一嚟，跟住二嚟啦，睇下自己表達上面有冇進步啦，三嚟啦，又可以運用下個大腦。講多啲嘢咯，因為平時我係喺屋企啊嘛，睇書又唔係真係講好多嘢，同屋企人又唔係話講特別多嘢啊。仲有就係關於屋企人嗰方面咧，有時候太聽話，好似唔係咁好。我屬於唔係好聽話，以前就真係好聽話啊，屋企人啊。或者阿媽講啲咩都會做，但係自從聽咗阿媽話買股票蝕咗錢之後咧，我就想有返自己嘅主見。咁的確大個㗎啦，就唔使咩都聽屋企人講嘅，最好自己有主見係最好嘅。咁今日嘅口播我就做到讀到而家為止啦。咁聽日我就再匯報一下我今日開始去定咗個目標俾自己，就係話聽日要三個自己開心嘅事，或者係勇敢去做嘅事，加埋3個就得啦。咁至少3個啦，咁如果有4個5個都冇問題嘅。係咁啦，聽日再見，拜拜。